考試場，我哋而家開始考試啦。咁啊，先睇清楚，然之後就扭出去左邊。第一就跟住就係泊位㗎啦。咁我哋首先咧，因為前面有個喺度考緊，我喺度等佢等先啦。線咁平衡向前行，一路駛過咗嗰個泊位。拉手掣個位置大概就係咁啦。冇車，我哋就準備泊位啦。當架車一路後到車尾個黃色貼，去到黃色個界嗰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落軚啦。個位置大概就係咁啦。我哋留意住個泊位，一路後入個泊位。一路後到個平衡之後，一路有回軚。個位置咧，大概就係咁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拉手掣入 P 檔，咁等個車檢查之後，佢話 OK， 我哋就開車啦。去返個路中間，因為前邊咧好多車經過，所以嗰架車就出唔到啦。咁我哋耐心喺度等候。出呢啲路口，你一定必須要將架車攞返直先，然之後留意有冇車嚟，然之後就轉過嚟左邊，迅速向前行。而家我行係天光道嘅另外一條考試路線，而家我哋嘅位置就喺天光道，前面好多車，我哋等啦，記得睇後鏡。再睇後鏡，開車啦！我哋一路直去，入嘅係左邊直行呢一條路，跟住咧，我哋要轉右線，唔係轉右，係轉右線打右燈，望鏡睇盲點，轉過去右線。係右轉，天光道右轉，右轉係叫做靠背壟道。係啦，冇車嚟，我哋小心轉彎。呢條係靠背壟道，呢啲幾窄嘅地方，我哋小心下。我哋仲要留意咧，喺啲車嘅車頭車尾會有人走出嚟，前面架車打開車門嘅，我哋要慢慢嚇。斑馬線有冇人啊？冇，小心過。路口小心人，左轉嘅係落山道嚇，我哋慢慢。轉彎嗱，轉係轉右邊呢一行喎，因為呢條係單程路嚟噶，所以我哋一轉就係右線嗱，小心路面有個人，我哋跟住係右轉打右燈，睇左邊有軚，再睇左邊有軚，呢條係叫做美線同道啊，美線同道。我哋行正中間就啱啦，因為又係單程路。
喺前面個路口轉右，準備打右燈。嗱，咁我哋轉右當然係要慢車啦，但係我哋係大路嚟嘅，佢哋要慢嘅嚇，要讓路。嚟到呢度先至扭軚。呢條係叫做江蘇街，江蘇街。跟住前面右轉翻靠背龍途打右燈，望後鏡留意前邊，睇準，唔去得就停啦。如果睇唔清楚咩，你可以前少少，因為好多障礙物阻礙我哋嘅視線，可以再前啲，迅速睇兩邊，冇就去啦。呢條又係靠背龍途，一路向前行。小心人，小心車，前面斑馬線，小心小朋友，斑馬線冇人行，我哋繼續。跟住就係左轉，左前係得。我哋一定要同嗰啲車嘅距離係要有1米嘅距離嘅，因為我哋隨時都要預防佢無端端打開車門嘅嚇。如果唔係，就好容易碰到佢。阿叔過馬路，小心佢啦！好，過咗，我哋再前。嗱，雙白線記得停車，拉手掣已經睇定啦，有車嚟緊，我哋耐心等候。兩邊都留意，因住有人過緊馬路，我哋可以去啦。扭軚，我哋轉嘅係右邊嚇，嗱唔好過界嚇。跟住我哋轉嘅係左邊，唔係右邊。跟住我哋係左轉打左燈，攞翻左線，左轉翻呢條係上城街。我哋上去咧就係準備掉頭嘅，咁掉頭有2個地方，一個就係上落街，另一個咧就係嗰個我哋準備爬頭先嚇，就係右轉呢條我唔知個咩街嘅。車我哋就駛入去，但記住呢個位置我哋唔能夠去得遠嘅。呢條叫做船康街，我哋就喺呢個位置就準備掉頭，因為前面停滿車，拉手掣，呢條係上，準備啦，打右燈，車慢太快。當架車去到對方嘅坑渠邊。車頭去到個點，去到坑渠邊就停車啦。跟住到後到嗰個黃色貼，後到嗰個黃色貼。去到黃色界，回軚啦，回到嗰個貼，去到坑渠邊就停車，咁跟住拉手掣轉波，望下兩邊扭軚，咁咧。回軚啦，
去到嗰個鐵，去到坑渠邊就停車，咁啊跟住拉手掣轉波，望下兩邊有軚，咁咧我哋又轉彎咗，留意車啦，冇我哋就去，咁樣咧我哋就返市場啦。嗱呢個斜坡咧，我哋係要轉低坡嘅，因為幾斜啊。而家我哋返去市場啦，我哋行左邊。打左燈，咁我哋個回程就返市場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要打右燈，準備靠開中間位，挨住中間個界線，我哋準備駛返入去市場。車我哋就準備轉彎啦，但有車嚟我哋到此咧，我哋考試。